當我哋進行超慢跑嗰陣，我哋身體會缺乏上下身嘅連動能力。當我向前行或者跑步嗰陣，我而家右腳嘅 pat pat 向前蹬嗰陣，一定會伴隨住胸椎向左旋轉。相反啦，我左腳嘅 pat pat 向前蹬嗰陣，會伴隨住胸椎向右旋轉嘅。其中就會關係到我哋身體一條叫做功能線嘅肌筋膜線啦。當佢正常運作嗰陣，咁就會類似咁樣。當我左腳喺前邊，胸椎向左旋轉嗰陣，呢條打車線會相對咁樣縮短嘅。但係當我向前踏一步嗰陣，佢就會拉長啦。然之後我再左腳踏翻嚟前邊，又會縮短。再向前踏嗰陣，又會拉長。當我哋向前移動嗰陣，我哋呢條線會不斷伸長、縮短、伸長、縮短。呢個咧先係佢應該要有嘅功能嚟嘅。但係當我哋不斷咁樣進行原地去超慢跑嗰陣，正正就會缺乏咗使用呢一個伸長縮短嘅能力。